荃灣西站起步，由金頭、石龍拱、沿泉古道內荃灣、珀麗灣碼頭，對面就係青衣啊！麗城花園，呢個轉又係寶豐路，由金頭村
啊，前面呢度有堆石啊！上去劇龍宮呢度都有堆石喺度，完全古道石龙拱大邱。石龙拱大邱元起步内荃湾。好啦，完全古道行到呢度，我哋转左。西竹林禅寺，依家落翻嚟引水道，引水道行到呢度，我哋转咗落条小路，出翻去荃湾。